今集做法有啲特別嘅，因為喺我需要嘅時候咧，都會加啲好似而家咁樣嘅一啲內容嘅導向啦。咁點解咧？因為最驚人哋誤解曲解甚至斷章取義啦。主要其實都係講緊聽感派同埋理論派之間呢個矛盾幾大幾敏感呢啲位。咁講真，113 Music 咧，其實不嬲都係即係包括今集咧，都係以聽感派嘅角度去分析啦。當然113 Music 咧係唔會蠢到去反科學反理論、反數據，因為本身科學理論數據咧喺客觀嘅層面嗰度咧係啱嘅，係存在嘅。咁但係你記住我講嘅一句科學係冇問題，出問題嘅往往都係應用科學嘅嗰一方所以我覺得就唔需要轉牛角尖嘅只要我哋未去到譬如工程師 level 調音師 level 業界嘅專業人士嘅嗰個 level 我覺得我哋都係處於一個半桶水嘅狀態關於理論科學咁樣。咁我覺得呢一點咧都係一個幾重點，大家要檢討下嘅。否則咧，大家嘅音響之路都會越嚟越難行慢慢會發覺越嚟越多喺聽感同埋理論之間有啲空白嘅地方有啲灰色地帶連接唔到大家好，113 Music 翻嚟耳機空間講翻呢個藍牙嘅 format 即係今集講嘅 LDAC 揀呢樣嘢嚟講呢，其實好簡單嘅，因為呢，即係大家知我近排係有玩藍牙 DAC 呢樣嘢接觸到藍牙呢樣嘢呢，咁有樣嘢避唔開就係所謂嘅藍牙編碼嘅問題。咁玩嘅過程咁，梗係要試即係咩都試下嗰隻啦，就發現呢個 LDAC 真係拗晒頭呢個 LDAC 咁樣俾人吹咗幾年咁你而家睇翻冚公海都話 LDAC 最好噶。係嘛？冚公海嘅 KOL冚公海嘅所有評測開口埋口佢都係話 LDAC 噶。咁所以今集呢，基於以上呢啲咁樣嘅一個經過啦一啲嘅思考上哲學上甚至實踐上已經係有啲結果走出嚟嘅。我負責分析嘅啫，選擇權最終都喺你度嘅。老實講，我都有認真思考過究竟今集我點樣 present 俾大家聽好呢？即係用一啲好跳皮或者係一個抽水式嘅咁樣去同你表達，去同你分析好唔好咧？咁我覺得就未必係好嘅你知有性格噶嘛個公海，因為始終譬如有啲熟人身邊有啲朋友甚至係有啲客戶咧，其實都係玩緊譬如 Android 手機加 LDAC 咁樣。咁我嘅職責咧，或者我自己覺得我應該點做咧，咁就係即係都係分析翻俾你哋聽。所以今集嘅內容咧，都未必係真係要抽你水嘅。你唔好成日以為即係其實唔係，其實你哋係要有個重點。你哋個重點咧就係應該係 focus 喺呢一集嘅內容幫唔幫到你。首先想簡單同大家咧睇一睇，喂，究竟喺呢個數據層面理論層面，甚至係所謂嘅科學層面上面，喂，究竟 LDAC 係一啲乜嘢嚟？咁嗱，當然我嘅作風咧不嬲都係唔會點樣好深入去講呢啲理論嘅嘢咁有興趣當然自己繼續深化去了解啦。咁嗱，首先大家要知道嘅，咁呢個 LDAC 嘅出處咧，其實係 Sony 係 Sony 可唔可以叫發明佢呢？當係先啦。咁繼續落啦LDAC 是一種用作傳輸高解析度音訊的音效編碼。咁我簡單去演繹呢，就即係話 LDAC 係其中一種藍牙嘅傳輸編碼。咁唔好混淆呢，一個音檔嘅 format 係另一樣嘢嚟嘅。藍牙傳輸編碼包括有 LDAC 係咪？包括有我哋以往講過嘅 Apex 亦都當然係包括啦。今集都要提及嘅 AAC 格式啦。咁但係你一提 AAC 咧，你又會發覺，喂，我哋嗰啲檔案嘅 format 都有一隻叫 AAC 喎，係。咁但係呢，一隻係講緊個 source 嘅檔案嗰個格式，另一度係講緊藍牙嘅傳輸編碼。其實大家係要分翻開清楚呢度嘅。OK， 咁好啦，呢度出碼表啦咁個表大概呢，我簡單講咁，即係話呢，佢有提及 LDAC 呢，有個叫 bit rate 嘅位元率咁樣嘅。佢嘅表達呢，就係話，你呢個bit rate 越高呢，就代表佢個 sound quality，即係個音質呢係越好嘅。咁所以喺呢一個邏輯之下呢，LDAC 因為係可以去到一個
最高嘅 bit rate 嘅，咁所以理論上音質係最高嘅，根據佢呢度咁嘅描述啦，呢個表啦。咁但係大家咧心水清咧係要搞翻清楚一樣嘢，喂，究竟啊佢有冇去定義到乜嘢係一個好嘅 sound quality 咧嚇？sound quality 越高係代表緊啲乜嘢？你聽緊啲乜嘢先至代表係 sound quality 高咧？嗱，好明顯佢係冇呢一個定義嘅。或者再簡單啲講，即係113 Music 成個表有咁多嘢嚇，喂，佢話 sound quality 高嚇，究竟係邊一個範疇好咗啊？或者有冇一個其中一個範疇係差咗啊？你先至係定義到佢係，或者叫判別到佢係一個 sound quality 高咗咧。嗱，今集都係主要係要同你講講咧，喂，你聽出嚟啊，有啲乜嘢好咗，有啲咩差咗？呢個唔係更加實際嘅一個表達方式咩？嗱，睇完 Sony 一個比較簡單嘅解釋之後啦，我哋去另一個網啦嚇，好 tricky 嘅。咁首先咧呢度咧都有講啊，我們將避免對哪種編碼聽起來最好做出任何判斷，相反，讓我們根據其技術和規格了解每個編碼嘅潛力啊。咦，喂，咪住先，佢呢度講緊呢邊種編碼聽起來最好，唔好做判斷住嚇。佢想引導你呢去佢所講嘅關於技術數據啊，個編碼嘅採用率啊、位元率啊等等呢。嗱，咁但係個問題呢，佢係點解要引導你落去關於呢方面嘅數據分析呢？咁因為呢，譬如Apex 啊、LDAC 啊呢啲呢。咁確實喺呢啲數據上嘅方面呢係靚仔啲嘅。咁如果你好似佢咁講係喺呢一個數據層面啊、理論層面嚟比較嘅話呢，以為唔使聽都知 LDAC 係最好啦，係咪？咁啊講緊個 bit rate 嘅問題，即係咪24 bit 係啦 ，LDAC 係支援到啦 ，OK 採樣率啦，即係96 kHz 啊，亦都係咁多方面之中最高嘅。咁講緊譬如位元率啦即係其實下邊都有講位元率咧，都同呢個傳輸速度係有關啊。咁都係 LDAC 咧，就算比較呢個 Apex Adaptive 啦，Apex 嘅 HD 啊，亦都唔好講話咩 AAC、SBC 嗰啲得300幾嘅傳輸速度LDAC 就算我唔用990 Kbps， 我用660呢一隻咁都係咁多格式之中最高嘅咁所以大家公海玩家好直覺地一定會覺得，哇！呢啲所有嘅理論數值呢啲數據係最好嘅、最高嘅傳輸速度最快嘅等等啦，深度最深嘅嗰個位元率咁樣。嗱，問題就係喺邊度出嚟咧之前有提及過，喂，點解呢度要講話要避免對哪種編碼聽起來最好去做出任何判斷？喂，點解我哋要避免呢？今集呢亦都係反而係喺呢個位呢，我哋就係偏係要聽下人耳聽下邊一種藍牙編碼格式係最好啊嘛？係咪？喂，點解我哋唔聽下邊一種最好先至講嗰啲乜鬼嘅數據？點解我哋永遠都係要睇數據行先嘅？諗翻出嚟呢，跳翻出嚟唔好再俾啲數據框住先啦唔好再俾啲所謂嘅科學理論去混淆咗先喂，我哋首先要問自己幾個問題先嘅即係無論你係咪公海玩家啦無論你係咪數據派啦，無論你係咪呢一個嘅科學派啦、科學教啦、理論派咁樣頭先搞清楚個定義先嘅，咩叫為止個聽感係好啊？即係個 sound quality 好啊？你點解會假設咗傳輸速度越快 bit rate 越高sample rate 越高個聲就係越好啊？係你真係測試過啊，定還是係你純粹估翻嚟啊？點解你可以喺未試過每一種嘅藍牙編碼格式之前你就可以判斷到呢？根據頭先所講嘅傳輸速度bit rate sample rate 等等嘅呢啲數據呢啲理論之下，你就可以有所判斷 LDAC 就係最好嘅呢一個嘅傳輸格式
然後同樣啦，好同唔好，你擺咗喺邊個標準嘅框架上面去睇啊？當你選擇或者當你判斷呢個 L 笛係最好聲之前啊，你有冇自己真係試過 L 笛同埋其他嘅藍牙編碼格式呢？假設你問題4你係冇自己試過嘅話，你係咪道聽途說、羊群心理，出邊公海話 L 笛好聲，你就跟住去用呢？你講開道聽途說呢，你不得不提呢個傳媒啊，傳媒亦都有分下主流傳媒啦，係咪？商家出嚟嘅傳媒啦嘅宣傳啦甚至係一啲即係公告式嘅即係包括而家 Sony 去發明呢個 L 笛，就不停話 L 笛係最好灌輸呢樣嘢俾消費者啊，俾你班玩家。係咪？你係點樣判斷啊？呢啲咁嘅消息啊，你點樣判斷呢樣嘢係真定係假呢？係咪真係 L 笛係最好嘅呢？係咪呢啲廠方啊，呢啲所謂比較權威嘅一方講話係最好，你又信到十足十呢？你有冇諗過啊？思考過或者嘗試去測試一下，究竟科學數據、科學理論同你嘅聽感聽出嚟嘅嘢係咪真係完全成正比啊？定還是某啲情況係會跟科學理論成正比，某啲情況係唔跟嘅？